聽呢個姐姐嘅訴求啊，你係想點樣啊，姐姐？我依家只係希望佢俾翻一個名分我，反正呢個事都過咗去啦，係咪啊？哦，你只係想要一個名分係咪？但係咧呢啲東西咧，佢呢啲東西呢200皮嘢咧，唔係屬於你嘅喎，你要知道喎。名分就假嘅，名分就好聽嘅啫，其實就係我唔係話自己規劃嘅，我係話大家規劃啊，係咪？我係為咗一家人着想啊嘛。哦，你要大家規劃一下。係啊。規劃一下呢筆錢點用嘅？你係咪又想開餐廳？咁呢啲小事過都過到去啦，我哋唔使繼續講啦，係。嗱，唔使繼續講嘅問題係你而家你嘅先生係點樣？你先生係想結婚嘅，但係咧你話你家婆同埋你大姑奶喺度阻住晒，係咪喺度挑撥離間係咪？係啊，我哋依家仲想商量下點解解決目前嘅問題。我都挑撥離間啦，靚女，你咁嘅揾啲錢俾晒人呃晒啊！我都挑撥離間啊！你咁樣啦，其實咧對於你嚟講都冇乜嘢。你而家有冇嘢做啊？佢有嘢做唔使咁啦，小姐姐。你冇嘢做嘅，咁如果呢個男人養你嘅，呢2個小朋友咧，亦都係認翻你做阿媽嘅，不如算數啦，咁喺度觀察下。你就唔好去諗住呢啲嘢啦，呢啲錢咧唔歸你規劃噶啦，你該攞翻屬於你嗰份嘢。如果俾我而家去揾嘢做，你今年幾大？你話俾我知。43歲。你43歲，你走去揾嘢做得唔得㗎？佢要湊小朋友啊，小姐姐。佢要湊小朋友啊，湊仔啊，佢要。你20幾歲咧，小朋友你仲要10幾20歲啦，你仲湊乜鬼啫？如果係要做嘅，掃家都得啦，係咪啊？200萬嘅問題啊，我仲係想大家生活有個保障。點知我大姑奶啲人話我係好外人啊！嗱，你而家真係外人，你外唔外人都好啦，咁你要有保障嘅，你自己要做嘢咯，你知唔知啊？靠人不如靠己啊，靠山山倒，靠人走啊！咁你而家你都知道啦，係咪先啊？人人都防住你嘅，不如我自己孤身走我路啊，揾份嘢做，每個月有收入咯，個老公又俾翻家用咯，將自己嗰份收入啊儲起嚟，以後養老咪仲好。係啊，佢老公又俾家用，佢仲唔滿足。你哋聽到咁嗰句話，話我係外人。你哋聽落都好心痛啦，係咪？就係因為我老公唔使院。咁呢個就係外人喎。要發生咗，即係暫時翻咗呢件事，對你老公嘅傷害好大。你越係要攞名分咧，嗱，你越係要攞，你越係要攞一個名分咧，你老公屋企啲人就越反感你。呢個一定係㗎啦，一定會越反感你㗎啦。佢而家完全冇接納你嘅，人哋成家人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話芝麻綠豆嘅小事係大事嚟嘅，你睇下你拖咗咁耐，我足足咗咁耐，你自己先有勇氣講出嚟。10分鐘先講。到我都發火啊，姐姐，你唔好話你自己都唔夠膽講啊呢啲嘢。所以小燕姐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問我老公傾下，同佢講下。你哋老公梗係接納你啊，只不過就保持現狀啫嘛，有咩問題？你話講唔講啊？你哋自己講啦，有咩好嘅？如果係咁樣嘅，我覺得我害咗你老公啊！明你老公冇？一接納你，唔係唔接納你，為咗個仔啊，佢為咗完整嘅家，佢一接納你，又唔係唔俾家用你，又唔係唔俾你喺度生活，乜有咩問題啫？咁你哋咁樣講我外人，我都心都寒咯。你心寒啊？咁你去開餐廳嗰時，有冇諗過你老公係自己人啊？你知做咩唔同你老公商量？我要同個靚仔開餐廳啊！你有冇同你老公講啊？你都當你老公係外人咯。小燕姐姐啊，你快啲幫我老公。冇辦法啊，姐姐，你咁樣你叫我點樣啊？你個心都寒埋。直播間嗰啲人好心，你哋唔好亂講啦，講到佢心都寒埋。我咧就令到你咧已經心寒咗噶啦，姐姐真係嘅。咁我姐姐為咗2個細路哥，為咗咩唔好搞到咁難堪啦？自己去揾份嘢做，冇。係你而家揾份嘢做啦，我真係冇話好講啊，姐姐，你心都寒埋。嗱，直播間嗰啲人，你咧如果我打咗過去咧，你個老公就心寒啊，唔係講笑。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，令到你心都寒埋，你都講得出嚟嘅。生活一啲保障都冇。生活嘅保障係來源於你自己啊。靚女。你唔去就業仲冇保障啊嘛！佢冇200萬揸住就冇保障啊，小袁姐姐，哎呀！嗱，我唔同你講啦，姐姐，如果咁樣嘅話，冇話好講嘅，你唔好連上嚟啦，真係嘅，你自己好好檢討一下。你犯嘅唔係小事，你話俾我知小事。
有幾多嘢係冇講嘅？嗱，連你老公上嚟，信唔信我連你老公上嚟啦？好似煮飯我都可以嫌咁少笑喎，笑到死啦真係。你真係要你真係如果係咁樣，我真係要連你老公上嚟講清楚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，姐姐啊！要咁樣個我大家點做一家人啊？我哋都想攞翻。你懶就懶啦，你又想懶又想不勞而獲。你找時都唔當佢住一家人啦，靚女。你家下使晒錢，俾人得晒錢，你先話翻嚟揾。你而家佢肯認你做一家人，你都已經偷笑啦。你哋佢老公會俾家用嚟㗎。我放你落去啊，姐姐，真係㗎，唔係同你講笑㗎。你哋都唔提啊，係咪？你個前夫有冇幾家用你？我問你，而家姐姐，如果有家用嘅，你就攞住家用就係啦，冇家用就算數啦。我放你落去，你自己揾嘢做啦。真係嘅，真係講唔過去嘅，姐姐。喂，你哋唔講，我怕晒你哋啦。咁我放你落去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唔同你哋講啦。唔同就算啦，唔同就算啦。好少啲口過你啊！